球得你煮㗎，係咪先？陳文強，點解你要煮嘢食嘅？唉死白白。擺住要，擺啲花落去㗎。死八婆，死八婆，死八婆。要扭㗎喎。喂，烏冬要加蛋花。死八婆，死八婆。點啊？好驚！我行開啲着火啦。嚇！真係㗎？大火㗎。我哋上次咪瀨嘢咯。咁大火嘅真係。好大火啊！分分鐘。分身分嚟咁樣一條嘅啫喎。廿一條。死八婆啊！你啊！需唔需要你玩咩冚棉胎啊？唔係啊。因為要加一嘅。係啊。你記唔記得啊？我記得。你有冇記錯啊？係啊！死八婆，死八婆，死八婆。我哋話全部歌係你話要加一集咧，係你嘅。你好勁啊！標實鼻屎咁啊你！死八婆，死八婆，死八婆啊！佢個樣 exactly 就係嗰個樣。好真。啲火想點啊？大火都咁嘅喂。你行開咗喎。呢個係唔知咩油嚟嘅。點解咪要？跟住又驚咗佢咧，所以就會大火啲。咁正常嘅。咁我哋緊喎，整個 V O 解釋。咁樣可以煎到蛋咯，我哋成日都變咗炒蛋嘅喎。呢凳唔係攞嚟坐㗎。你睇。人左邊兩邊個地。我哋坐喺度等食啊！師傅。哇！呢個電飯煲嚟㗎，真係。好似好勁咁喎，使唔使啊？係咪唔得㗎？係咪唔掂㗎喂？喂，咁都唔得㗎，冇乜佢後面好冇啊！咁樣㗎。救火啦！救火！哇！笠曬佢。你想點煮啊，師傅？炒啊！炒落咁多水？講下啫。煲下水俾大家飲下啫，飲下啲鹹啊！咁食咩啫？我哋又翻嚟啦，啲咁大咗落去，都唔知係咪嗰隻牛。係咁啊！佢叫所有牛，因為未試過同時間出現啊嘛。